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咧介紹兩款能量產品咧，係過去我呢大半年嚟咧發覺咧，哇，真係非常之好嘅產品嚟嘅。咁牌子咧係一個德國嘅牌子嚇，叫做 Wallix 啊。咁專家團隊咧從研發啦，到製作啦，到去推廣俾全世界幾十個國家嘅工作咧，已經做咗有40年嘅時間㗎啦。咁我就大概係1年前認識呢個產品啦。咁更加喺幾個月前咧，我亦都參加過佢哋專家團隊有2位導師咧，由德國咧專登飛咗過嚟香港咧，同我哋介紹呢個產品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更加有信心咧去同大家推薦啦嚇。咁咧我諗熟悉我嘅朋友咧，都會對能量產品都唔會太陌生啦。雖然能量係一樣咧，我哋睇唔到，肉眼睇唔到嘅嘢，但係咧其實係我哋係 feel 到嘅，即係因為就喺我哋嘅空氣啊、大氣當中啦。咁今日我就唔會用好長嘅時間去分享能量係啲乜嘢嚇。咁但係我只想好簡單講咧，就係呢一款譬如叫做5星星嘅裝置啦嚇。咁佢咧就裏邊咧就有一片金屬嘅。咁個原理咧就係佢哋注入咗一啲嘅頻率喺個金屬嗰度。咁而你唔需要用任何換電啊、叉電啊各樣，你只需要好好咁保存佢、保護佢咧，唔好跌爛佢，唔好跌佢落地咧。咁基本上咧，呢一個產品咧，你係可以用足一世嘅嚇。咁一個只係千零蚊嘅產品咧，性價比係非常非常之高，因為咧坊間都有唔同類型嘅產品，咁但係有一啲咧就冇咁便宜啦，冇咁平啦。但係咧呢一個產品所做到嘅效果咧，係絕對唔遜色嘅。咁再講多少少呢個5星星有咩好處啊嚇？佢除咗可以淨化我哋周圍嘅能量之外咧，仲可以咧係散發到一啲叫線粒體啦，令到我哋減壓啦、助眠啦，令到我哋咧日頭咧就更加放鬆、更加專注，而夜晚咧又可以助眠喎，更加咧可以散發到一個叫 NMN 嘅頻率嚇。嗱，食 NMN 大家就聽得多啦，咁但係原來呢個頻率都可以從散播喺空氣裏邊咧，令到我哋人體吸收，以至到我哋嘅細胞咧係得到修復嘅喎，係咪好神奇咧嚇？咁當然啦，依個 device 咧，你可以覆蓋嘅範圍咧，大概就係喺佢嘅直徑範圍2米以內嘅地方嚇，即係一道門咁大嘅地方咧，即係方圓2米咧就可以被供應到嗰種嘅正能量啦嚇。咁就用過嘅朋友咧都非常之中意，特別係一啲老人家咧，佢哋發覺咧對於佢哋助眠咧係真係有好好嘅幫助。咁呢個咧我係非常之推介嘅一個產品。